好高興咧，能夠邀請到 Yoyo 同學咧，同我哋分享下用咗 Aqua 醫水同埋 Aqua Cream 之後喺佢身上有咩效果嘅喎。Yoyo 啊，我想問你咧，點解你最初會想用 Aqua 醫同 Aqua Cream 嘅？我上咗堂之後咧，咁知道咧其實而家個食物鏈咧係出現咗問題嘅。咁即係環境毒素會令到我哋身體咧會即係多毒素，係好多毒素咯，係啦。咁同埋我自己就係生完 B B 之後咧，就瘦極都瘦唔到，即係咩代餐啊、咩運動啊、咩節食啊，全部都試過晒，都係瘦唔到嘅。咁我又見到阿 Debbie， 因為我認識 Debbie 同埋認識你都好多年啦。咁見到 Debbie 係由一個咁樣嘅變到咁樣，咁就即係自己好大嘅衝擊，即係想變翻更加大信心係啊。咁所以就的起心肝就去做咯。Yoyo 啊，咁你用咗之後咧，喺你身體度發生咗啲乜嘢改變咧？梗係瘦咗啦，同埋好明顯，因為其實我生完 B B 係好怕凍嘅，因為係知唔知咩叫入風？真係連啲冷氣吹住個頭咧，我都係好容易就會頭痛，跟住就感冒啦。但係噴咗水4個月啫，咁我就已經係唔怕凍嘅，直情係即係手係暖嘅。呢個係好明顯嘅，同埋係瘦咗起碼20磅。20磅係啊，犀利都有嗬！ 20磅。咁其實你係點樣用嘅咧？開頭嘅時候咧，咁頭2個月咧，我噴得比較會多啲嘅，因為其實你諗下，譬如咁多毒素，你即係咁多年嘅毒素，你要用咁短嘅時間去排，咁所以你一定要用個量會用得多嘅。咁其實每個月起碼要噴40下㗎。咁我開頭用頭2個月我要用10盒，起碼10盒係啦。咁而家之後我就每個月位就噴20下咯。咁2個月之後係啊，2個月係啦，噴翻20下。係啦。咁你頭2個月咧，你覺得自己有咩改善？好明顯，一噴完之後都細咗一個碼㗎啦，其實都係啊，係啊，好明顯㗎啦，係啦，即係一噴咗就已經係瘦咗一個碼㗎。同埋我塊面係好即係好脹㗎嘛，係啊，因為即係本身見過你之前係啊，跟住佢係而家即係有翻少少尖喺度，都未得嘅，係啦，所以都繼續係用緊嘅。係。咁其實你用咗咁耐啦，你發覺自己嘅效果啦，咁有咁好啦，咁其實你而家用嘅用量係幾多咧？而家用嘅用量其實係即係因為我係而家噴穴位係比較簡單咗㗎，因為如果即係我哋而家遇到啲問題，係啦，遇到呢啲問題咧，咁就係啲客人即係比較覺得哇咁多穴位我點識啊，即係噴唔到喎，咁我哋就即係又徵詢咗你嘅意見啦，咁就即係簡化咗佢，咁其實都係會瘦喎。係啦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喎，即係我哋身邊嘅客人或者係同事啊，即係我哋所有同事都有用，咁佢都係繼續都有瘦咯。咁其實佢哋冇好似我咁樣食嘢添，咁我就會比較快少少，因為我係即係我係注意飲食嗰啲配合埋，係我配埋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一個好嘅乖同學。係啊，所以就好快，2個月啫，係啦，即係2個月裡面比之前仲係啊，仲快啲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我哋經絡穴位咧，配合埋一個更強勁嘅經絡奇妙水咧，真係可以達至到即時將垃圾帶走，同埋可以修補我哋嘅身體嘅。咁而 Aqua Cream 咧，Yoyo 你點樣用法㗎？其實 Aqua Cream 咧我就冇全身搽嘅，咁最緊要咧係個女人嘅胸部啦，係啊，跟住就搽頸咯。因為我本身都係有荷爾蒙唔係咁好嘅，咁我就即係搽頸，前後頸都搽嘅，係啦。咁我呢個係甲狀腺、副甲狀腺嘅位置嚟㗎。係啊，所以我就係即係搽頸啦、搽胸同埋 underarm 咁樣拉過。而個胸咧，亦都係我哋肝胃經過嘅地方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我哋搽啱位置嘅話咧，其實會相關嘅效果都會更加理想。因為最主要我哋係打通咗經絡，令到經絡氣血運行好之後咧，我哋再吸收埋 Aqua Cream 嘅營養咧，個效能會更大添嘅。絕對認同。咁好多謝你啊 Yoyo。咁其實咧，我會覺到咧，其實我哋現今都市女性咧，其實生活壓力真係好大，又要顧家庭啦，又要顧我哋工作啦，顧好仔女啦。咁當我哋生活壓力咁大嘅時候咧，相對影響到我哋嘅內分泌，亦都影響咗我哋嘅經絡阻塞嘅。咁
配合咗我哋嘅經絡奇妙水之後咧，咁令到我哋個經絡氣血運行好，得以改善，再配合埋食療啦、產品啦，個效果會更加倍增理想效果嘅。咁其實現代都市女性咧，要加強自己嘅自信咧，咁更加就可以用我哋嘅經絡奇妙水啦，配合個效能咧，我相信個效果會更加大。